今次我哋去睇九龍灣德福花園，呢間400尺左右嘅單位，2房1廳，一共用咗5萬蚊左右嚟做家私。入門就係一個獅字櫃，考慮到空間規劃，鞋櫃就係側開嘅，方便出入攞鞋。正面就換成推拉門，日用品囤喺入邊就啱擺啦。咁呢邊就係電視櫃啦，外邊睇簡潔大方，但後邊一啲都唔簡單㗎。兜過嚟，上邊就係張床啦。原來呢個開放格都係一扇門嚟嘅，入邊收埋咁多嘅儲物空間，呢啲大件物品都可以放晒入去，關埋門，唔使驚佢雜亂啦。跟住入嚟主人房睇下，就有地台床、書台同埋到頂衣櫃嘅。跟住過嚟小朋友房睇下，呢間房係比較大嘅，所以做咗一張上下床同埋床下櫃，甚至做多張書台同埋衣櫃，空間都依然好闊。所有家私睇晒啦，一共用咗5萬蚊左右，你哋覺得抵唔抵呢？PM 話我哋知啦。